哇！我哋預備好蠢蠢今日嘅禮物啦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睇下佢翻嚟未先啊！翻嚟啦！翻嚟啦！翻嚟啦！好咩？發現阿蠢翻嚟啦！早晨！冇嘢啊！早晨啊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坐低。我哋一齊。喂！收唔到音啊！你走晒音。邊有咁多嘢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唔知喎。係啊！哇！咩紅啊！邊個咁衰啊？人哋包得咁靚，拆到咁肉酸㗎？你可唔可以講大聲啲？聲好差喺度。咩紅啊？你把聲唔靚入唔到咪？咦？點解咁難拆嘅？呢個咩紅？梗係有啲鉗。喂，好鬼！哇，有個 G 字嘅，睇下。哇，好靚啊！太多謝晒啊！而家試試下，隻啖啦。你成日杯台。咪住先，咪住先。秦老師都冇人話係俾你嘅，係咪俾你㗎？究竟？哦，你呢個就我嘅。哦，弊啦！你拆錯人。你拆錯咗人哋份禮物啊！可能係校長嘅。呢個係阿楊送嘅，係咪？講咗俾我聽。咪住先，你問下阿楊先啦。多謝你啊！拆啦個鵝咁樣喎。你拆啦你。拆唔使拆啦你。阿楊係咪驚落雨？哇！使唔使咁開心啊你？捕捉咗呢一刻啦。知我啲嗱夠橙啊！哇，係咪我本 schedule 啊？阿楊你真係阿楊好勁啊！將我本 schedule 變咗個筆袋。勁啊勁啊！伊比手巾話有幅啱晒我啦，最中意做一幅。咦？有咩嚟㗎？你估下？哎呀！係咪整爛佢？我就知啦。唔好咁暴力啦！暴力嘅人暴力過我啊！我係咩嚟？黐線啊！俾你抹眼淚嘅。俾你係咪？俾你抹眼淚嘅。咦？點解唔咁難開嘅？要研究點樣開啊？嗱，開咗。阿蠢一定係搣爛個盒先㗎啦，首先。唔好啦，喺人哋面前搣爛個口唔係咁好嘅。咪就係咯。哇！好明顯係個水壺啦。咁唔該佢斟。唔該斟水飲啊！唔該斟水飲啊！冇茶桶啊咁樣。多謝大家。哎呀，好晒啦茶桶。一。